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今期嘅頻道，我係今期主持人昌少。咁咧，我哋依家咧準備同大家拍攝一套喺十里銀灘三期愛琴海呢一個中心嘅小區咧，拍一套平靚正嘅一個東南坐向嘅兩房單位啊。業主咧佢係花咗心思去裝修嘅，單位係做咗一個二次裝修，全屋嘅牆漆全部油晒，全屋嘅燈位開關全部都換咗。而且咧，兩間房嘅地板都換成瓷磚。我最中意嘅就係佢舉咗嗰個乾濕翻嚟嘅洗手間，全部拆咗，全新裝修嘅一個廁所，獨門獨戶嘅單位啊！但係價錢咧又非常之吸引我哋嘅話，一般未改造嘅愛琴海兩房嚟講，都係要去到30幾萬。咁呢一套咧358000東南坐向二次裝修嘅單位，南北對流，非常之通風。咁有興趣嘅朋友，我哋而家嗱聲就上去睇啦喎！嗱，咁咧我哋到咗呢一個單位嘅客廳入邊嚇，咁咧我哋入咗嚟之後咧，感受咗一下，行咗一圈之後，整體咧佢呢個單位咧南北對流，佢個通風咧係非常之好嘅，而且咧呢幾日咧咪回南天嘅，咁呢個單位我哋入咗嚟之後咧係非常之乾爽舒服噶嚇，咁佢呢個單位保養得非常之好。兩個房咧，嗰啲地板咧全部換晒瓷磚，牆身咧業主都重新油咗一遍噶啦嚇。整體嚟講，呢個單位保養得非常之唔錯，家私家電咧都係齊全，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嘅單位啦。358000買一個二次裝修呢一個嘅愛琴海咧東南坐向嘅單位兩房嚟講咧，算係比較唔錯嘅。總高樓層25樓，呢一套咧係位於8樓個位置，價錢358000，88個平方啊！有興趣我哋就睇落去。東南坐向，依家咧我哋係10點半鐘，10點半鐘咧嗱，咁首先睇下我哋出邊個視野，佢咧就冇咩望海嘅啦，就望到我哋下邊個園林綠化啦，前邊嘅嗰啲中旅灘嘅獨棟同埋雙拼別墅，遠處嗰啲咧就係我哋嗰個迎海呢一個嘅南區嘅呢個小區啦。咁咧整體嚟講咧，佢呢一個單位啱啱好咧係有一個天嘅太陽咧曬翻入嚟東南坐向。咁我哋個主人房同埋個露台都係東南，所以咧佢早上咧係有陽光曬入嚟嘅，下晝咧又可以避免咗，而且咧東南佢個南北對流嘅通風咧亦都係非常之舒適，所以呢個單位整體嚟講算係性價比比較高啲嘅嚇。咁佢呢一個露台嚟講，大概係有5個平方嘅，呢啲咧大家咧都可以知道咧，愛琴海咧有啲好多吉組嘅單位咧，啲欄杆都會生鏽穿窿噶，佢呢一個咧都仲算可以嚇。冇咩嘢，即係冇生鏽，各方面啲嘢都算係保養得比較好啲嘅啦。愛琴海呢一個10號樓嚟講，係大概16年左右交樓到依家，都有成10年時間個樓齡嘅啦，都算係唔錯嘅。咁晾衣架嚟講咧，業主係攞咗呢一啲咁樣嘅新式嘅晾衣架，目前嚟講咧仲算可以嚇。咁後期如果係卡死嘅話，到時候我哋就換一個鐵通搞上去得。而且你可以見到天花板，即係露台出邊嘅天花板咧，油得非常之靚嚇，重新油過嘅呢個單位。咁我哋呢一個客廳嚟講，佢個開間咧係去咗一個3.6米嘅一個大開間。如果係由廚房嗰度計過嚟呢一度咧，大概係有成10米左右嘅一個長度嚇。所以咧佢呢一個單位，我哋愛琴海咧個亮點就大就大在咧，佢88個平方，雖然係做到兩房，但係將個廳咧係做大咗嘅嗱。咁佢呢一啲嘅家私家電嚟講咧，佢咧就係基本上係可以話係即係成套咁買翻嚟嘅，個茶几、sofa 同埋個餐台係成套買翻，咁咧就係個電視櫃咧就係自己獨特嘅一套啦。整體嚟講咧係以一種咧比較簡單小清新嘅嗰種風格去組成嘅呢個單位。咁咧我哋睇電視嘅呢一個背景嘅 sofa 背景咧就油咗呢一啲咁樣嘅綠色油漆。雖然話呢一套單位咧，佢唔係由嗰啲咩藝術漆歸咗嚟，但係佢呢一啲嘅油漆白色嘅咧，佢都係可以達到嗰啲防水、防霉、防潮嘅效果，所以整體嚟講係比較唔錯嚇。業主咧係二次油咗呢啲牆漆噶啦。咁佢窗簾咧係一個隱藏式嘅軌道嘅窗簾嚟嘅，佢呢一度咧係有一個窗簾嗰條槽喺嗰邊嘅嚇。咁整體嚟講都算係 OK， 而且業主咧都係做埋個紗窗噶啦。我哋咧呢一個通風咧企喺呢一個中間個位置咧，非常之扯風。TCL 嘅一個格力牌子嘅一個立地櫃個空調就擠喺呢一邊。咁樣我哋呢一個電視機嚟講咧佢都算係 OK 嘅，係呢一啲咁樣鋁合金邊框組成呢個電視機，
佢咧大概係37寸、40寸左右啦嚇，感覺40寸左右嘅電視機就真係呢一邊。而且呢一個單位業主咧全屋嘅開關都已經換晒㗎啦。嗱，風扇單都已經裝好晒嚇。呢個風扇單呢一種咧吹起身比較涼爽啲嘅。咁當然啦，如果係依家我哋呢一個天氣嚟講咧，如果係換做我個人，我就唔使開風扇同埋開空調，因為佢個通風嚟講，對於我個人嚟講係已經啱啱好接受噶啦。佢呢個餐腿嚟講咧係一個正方形嘅餐腿，咁咧佢就唔會話嗰啲咩長方形啊、大圓腿啊嗰一種，佢就比較簡單啲嘅細細地嘅，大概係有去到1米左右嘅，1米左右嘅正方形嘅呢一個餐台。咁當然啦，我哋係可以坐4個人啦嚇，即係呢度咧就業主擺咗2張凳噶啦。咁連啲燈咧其實都好新淨嚇，呢一啲咁嘅單位，基本上咧買翻嚟即係業主2次裝修好之後，我個人都感覺佢係冇咩點住到嘅，包括埋天花板呢一啲白色嘅全部都油咗噶啦嚇，原本咧係黃色嘅牆漆嚟嘅。好，咁咧我哋睇下我哋呢一個廚房咧係有一個3活露台，係啱啱好對住我哋呢一個主露台嘅。咁俾大家睇睇咧，業主咧係將呢啲開關咧，以前嗰啲發展商嘅開關全部換晒，呢啲咧就係我哋細節啲嘢。咁過開嚟之後，呢一度咧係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廚房，我哋叫乾濕分離啦嚇，將我自己去叫佢嘅。點解咧？因為我哋濕水嗰啲地方咧係呢一邊啦。咁爐頭咧，電器係呢一邊。其實咧，我哋係70年產權，萬水萬電，而且係通燃氣嘅。咁通燃氣咧，業主咧佢就冇去買爐頭。你可以見到佢就係一個電磁爐咧，攞呢一個嘢咧，可能平時煲下啲水煮下啲麵咁樣嚇。所以咧，佢一日都冇煮過餸。你見到佢呢一啲嘅油煙非常之新淨嚇。咁到時候咧，如果我哋要煮餸嘅朋友咧，可以喺呢一度咧搞個爐頭，開個孔，咁吸入去就得噶啦。就可以咧通明火，申請個燃氣表就可以啦。咁呢一啲個開孔嘅呢一啲咧，我哋買爐頭嘅時候，佢哋會幫我哋開好噶啦嚇。可以個雪櫃嚇，咁咧佢呢個雪櫃嚟講咧就唔會話好大，一般嘅家庭嘅小家庭咁樣使用嘅雪櫃啦嚇。咁上下2層可以排子，上邊咧呢一排啲吊櫃啦，呢一啲咧都係我哋發展商原本交收嘅啦嚇。仲有下邊呢一啲咁樣嘅儲物櫃，就喺呢一邊。咁樣我哋過開嚟呢一邊咧，仲有一個3活露台。其實佢個3活露台嚟講咧係比較大啲嘅嚇，長度比較長啲，而且闊度咧都係足夠嘅。咁呢啲窗咧全部都係業主自己另外咧自己去封嘅，發展商交樓係冇封窗。打開嚟，我依家企喺呢一度咧都感覺到有風嚇。洗衣機啦都已經有啦，業主咧都保護得非常之好，攞層嘢咧咁樣包住嚇。封咗個窗咧，一般嚟講我哋係唔使咁包噶，但係業主都係包咗。熱水器咧呢個就係燃氣嘅熱水器就喺呢一邊啦。燃氣表就擠喺呢一度，咁證明業主係開通咗，然之後咧亦都係裝咗熱水器，就係個爐頭咧冇裝嗰個煮餸嘅嗰個爐頭喺呢一邊。咁廚房咧就非常之乾淨企理啦。我哋咧係做咗一個動靜分離嘅一個區域，而且係獨門獨戶嘅。我哋個房咧係喺呢一邊嘅2間房，我哋咧俾大家睇睇，我哋出咗電梯之後咧，左轉就可以咧呢一個電梯後出咗嚟之後，其實由呢一個位置開始，我哋全部都係獨門獨戶嘅啦。咁離開到呢一邊咧，其實你喺呢一度嚟講，我哋個門咧係冇外開嘅。其實我哋個鞋櫃咧，其實可以擠喺呢一邊，放一個大啲嘅鞋櫃，或者我哋平時嗰啲單車各方面咧，其實放喺呢一度冇問題㗎啦嗰啲大件嘅嗰啲雜物嘢，擠喺門口呢一邊。我哋呢一個咧雖然話唔計面積但係咧都係我哋獨立私用嘅。咁過開嚟呢一度咧，業主就放咗一個咧嵌入式嘅鞋櫃，而且係斜住放，呢啲係不鏽鋼嘅，唔係木板嚟嘅咁係斜放入嘅呢啲鞋櫃。由呢一度咧，佢放咗個鏡吊得咁高，我1.75米嚟講都係單照到我個頭OK， 連呢啲嘅開關全部都換晒㗎啦，換咗呢啲玫瑰金嘅呢啲顏色，所有嘅單位重新全部油過廁所咧都係大改造，完全改晒添俾大家睇睇，係咪唔同咗啊？成個廁所首先第一個地板呢一啲換咗嘅，而且咧嗰啲牆身咧呢啲瓷磚咧全部換晒，包括埋天花板都係已經油過㗎啦可以見到。咁咧仲有咧佢呢一個嚟講星盤
以前嗰啲星盤愛琴海嚟講咧，喺10年前嗰種星盤咪好老土嘅，又係木紋色嘅，好似呢啲門咁樣嘅嚇。咁咧業主都全部換晒啦，做高咗，包括埋咧呢一啲咁樣嘅可以着單嘅呢一啲咁樣嘅儲物式嘅玻璃鏡，包括埋佢呢一個嘅淋浴區啊。以前嗰啲玻璃趟門嚟講咧係冇咁順密噶嘛，但係佢呢一個咧全部換晒呢啲鋁合金嘅邊框，換晒呢一啲咁樣嘅玻璃嚇，咁咧全部搞掂咗。整體嚟講，覺得成個廁所咧舒服咗好多，而且我甚至乎我覺得佢嘅呢一個嘅淋浴區咧，我覺得好似係咪會稍微加咗少少出去，稍微加咗少少出去，所以整體嚟講，愛琴海呢一種比較細嘅乾濕翻嚟嘅洗手間，俾業主改成算 OK 噶啦，而且仲係有明窗喺呢一邊 ，OK。咁樣我哋睇下我哋呢間細房先，再嚟翻個主人房。咁呢間細房，我啱啱你見到啦，好似一個開會嘅嗰種會議咁啊！你可以見到未嚇？咁咧坐喺呢一度係咪？按住個腳咁樣嚟同大家開會啊咁啊！不過咧佢有2張凳，又唔似個會議室嚇，就放咗個咧投屏嘅呢個大屏幕喺呢一邊。呢一度咧有一個投影機同有嗰啲放我哋嘅 CD 音響嗰啲嘢就擠喺呢一邊。業主咧就冇做房啦。咁可以見到大家呢啲咧。唔係木地板嚟嘅，係瓷磚。以前愛琴海嗰種木地板全部毀晒，就換成呢一種。咁當然啦，我哋一般呢啲兩房嚟講，你哋買翻嚟呢啲咁樣嘅設備，肯定就唔需要噶啦。到時候咧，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咧買翻一張1.5米嘅床，然之後定製一個衣櫃喺呢一邊，就非常之唔錯。包括埋呢啲牆身咧，業主就唔係叫人哋油咗啲白色。係油咗啲比較暖黃色啲嘅喺房入邊，咁溫馨啲咧，瞓覺都係有助於睡眠嘅。而且呢一邊咧係有一個嵌入去嘅一個窗嚇，咁咧呢個窗咧就唔會好大，但係咧最起碼我哋個房入邊係有個窗喺度嘅。好，咁我哋睇下個主人房先。嗱，主人房嚟講咧就呢張床咧佢唔會話搞得好高嘅床一入嚟咧咁我示範俾大家睇一下。咁一入嚟咁坐喺呢度矮矮地咧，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1.5米嘅呢一張床瓷磚全部換晒瓷磚，不單止仲做晒啲尾縫防啲水咧滲透入去嘅。呢啲尾縫咧係可以防水，而且個尾縫揀個顏色咧非常之舒適。佢呢啲瓷磚嚟講就唔會話換翻好似我哋嗰啲廳比較大啲、比較光啲嘅嗰啲瓷磚都係換咗呢啲。模仿木紋嘅呢一種瓷磚，亦都係我哋話到嘅暖色啲，有助於睡眠咁咧，佢呢啲家私嚟講咧，就係呢一啲咁樣嘅比較簡單嘅實木家私咁樣組成，就唔似我哋搞翻嗰啲咩歐式比較小清新啲比較年輕化啲嗰種咁呢一啲嚟講咧就比較通用啲嘅啦。咁我哋呢一間房咧係一個大飄窗嘅房嚟嘅。咁其實咧我哋平時喺呢一度咧鋪一個榻榻米喺呢度坐住，雖然話冇乜嘢景可以望到，但係都可以望到我哋遠處嘅山景同埋我哋嘅嗰啲藍天白雲嘅天空喺呢一邊空調都係已經裝咗油。整體嚟講，牆身係冇任何損壞嘅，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呢一套單位。好啦，咁呢個單位嚟講就細細節節咁樣同大家講解完啦呢個單位咧，你買翻嚟，基本上你稍微清潔執一下就可以做到一個拎包入住。喺呢個廳咧非常之舒服。你個窗簾咧匿埋喺嗰度咧，個風吹到咧都會喺度飄下。咁整體嚟講都係唔錯。不過咧佢唔會話一直咁有風吹翻入嚟，時不時有一陣風，時不時有一陣風咁樣咁咧呢個單位嚟講，樓層8樓，雖然話唔高，但係咧即係話我哋啱好喺中間一個位置可以望出佢嘅視野，仲算係 OK 嘅鏡頭睇到我哋個景嘅視野咧，可能會冇咁闊落但係咧如果我哋實質咧現場嚟睇咧係比較闊落啲嘅。咁呢個單位嚟講係同大家講解完，其實愛琴海呢個位置嚟講咧，我哋大家都唔使質疑嘅啦。成個如果你係接受成個十里銀灘呢一個大區域嚟講，可以接受。咁愛琴海喺十里銀灘3期最中心嘅位置，6樓咧出去大門口步行僅需要5分鐘。大門口出邊係嗰度邊度咧？就係我哋十里銀灘最熱鬧嘅嗰條中心街、酒吧街。入邊咧係好多嗰啲飲食大大細細啲餐廳，各方面嘅 coffee shop， 乜嘢都有噶啦。我哋平時嘅食住行
喺嗰度就可以解決啊。咁咧我哋出去嘅話咧，三期中心街嗰個路口嗰度就係我哋一個萬田超市，成個十里銀灘最大個超市啦。咁咧仲有成個十里銀灘咧中心嘅樓巴車總站，就喺我哋三期嘅嗰個中心街路口嗰一度嚇。翻深圳連同羅湖兩個口岸嘅，25蚊一張飛。一日咧有28班次車程嚇嚟回嘅。如果我哋喺呢一度翻深圳嘅連同咧係1個鐘頭多10分鐘左右嘅路程就可以到達啦。咁呢個嚟講就基本上我哋呢一個嘅地段咧生活配套係非常之方便。咁你話到佢呢一個單位愛琴海有10年啦咁10年嚟講咧佢嘅大堂啦走廊嗰度咧。會稍微舊啲，但係咧即係唔係話舊得好嚴重嗰一種嚇，咁到時候咧可以俾大家睇睇。咁呢個單位嚟講，業主2次裝修晒嚇，全屋油牆漆，全屋地磚換咗，廁所大改變。咁呢一啲咧家私家電又保養得非常之新淨，就拎不入住。室內嚟講就唔使講啦，坐向東南，坐向南北對流，早上有陽光，亦都係唔使講。就唯獨佢個樓齡舊啲，10年個樓齡，其他咧我覺得係冇咩大問題。358000。可以話咧喺現時嚟講，呢一種愛琴海2房嘅單位，算係性價比最高嘅一套啦嚇。358000咧，佢呢一個價錢嚟講咧，依家我哋基本上可能就會買翻一啲2線高層望海景，咁然之後咧就冇2次裝修呢一啲嘢買翻嚟，可能又要執下，又要萬幾到萬蚊出咗去嘅啦。所以呢一個單位嚟講，係我個人覺得性價比比較高嘅一套單位啦嚇。咁呢個單位就同大家分析喺呢一度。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掃描我哋上方嘅2維碼聯繫翻下倉少啦。咁咧，我哋仲可以做到一個專人專車嘅接送服務，去到深圳車大家過去睇樓。睇樓期間，我哋係唔收任何費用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一啲咁樣嘅問題啦嚇。咁今期講喺呢一度，如果冇點訂閱嘅朋友，麻煩大家喐下發財嘅手指，幫下倉少點一個訂閱。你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大嘅動力。今期講喺呢度，下期再見啦，拜拜。